像塵沒掩蓋着前事，心鬼單是無言，流行亦沒辦法磨滅。層疊線索誰刪剪？淚來滴乾你潛藏那一面，收斂極盡人前，遺留着實證說明有開始。給推敲，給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的他，越走近越偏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事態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的他，用實驗做推翻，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來源中間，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嗱，我唔捨得 Angel 走，但係我唔知點講出口喎。打開自己嘅心，拎個心出去俾人哋睇。總之有 Angel 嘅事咧，就關我事啦。因為我就係佢男朋友。我份人就係咁噶啦，想要嘅嘢一定要得到，冇嘢可以阻到我。如果冇咗 Mandy，你會唔會幫我驗證多一次啊？其實當時你已經做咗驗證，你已經有咗答案，你有你自己嘅世界嘅。對上一次有咁嘅情況咧，就喺佢爹哋媽咪出咗事嗰日。呢啲係不祥之兆嚟㗎。工作30年後，今日先至有人講兇手可能另有其人。呢單 case 好大可能案中有案。我知道法證、法醫同執法人員都會奉行一個宗旨，就係要令死者安息，令生者釋疑。兇手好大可能係對女性一種特別仇恨嘅心態。要揾出真相可以有好多種方法，但係絕對唔適宜由你去插手。殺死嗰個女人嘅兇手，好可能係一個變態殺手。係咩會觸動佢神經線？你會好危險。今朝6點零鐘有一個受問客經過，發現到一具女屍。鋪 Sir，不如呢度交俾我哋啊！我冇事，大家做嘢。係鋪 Sir。阿羅阿贊，去附近揾啲村民傾下偈。Yes, madam。鋪 Sir，照你估計，呢度會唔會係案發第一現場？四周圍冇打鬥過或者糾纏過嘅痕跡，再加上死者身中咁多刀，應該會有大量嘅血流出。但係現場即係屍體附近有少量血跡，所以呢度應該唔係第一案發現場。Mandy， 死者面上面有傷痕，只係俾利刀造成，冇被正侵犯。心口位置總共中咗10刀，而致命嘅一刀應該由左胸直入心臟。咁遇害嘅時間大概幾時啊？根據肝溫、背部嘅屍斑同埋屍體僵硬嘅程度嚟睇，死咗應該有10至12個鐘頭。咁即係話死者係喺琴晚9點至到11點呢段時間之內遇害。啱解剖完點啊？死者嘅致命傷係咪同你喺現場初步檢驗嘅結果一樣，都係被刀插中心臟致死？我哋喺死者嘅胸口發現總共有10處嘅刀傷，嗱，其中嘅一刀咧就插穿咗第3同第4節嘅肋骨，進入咗左胸肌，再穿過左心室，導致身體內部大量出血致死嘅。另外，我哋發現死者嘅右邊大腿上面都有刀傷，而且個傷口深度有成2寸咁深添。相信兇徒係首先要死者失去活動能力，唔俾佢逃跑，然後再用封箱膠紙封住佢個口，等佢唔可以呼叫求救。嗱，我哋另外發現死者嘅右手咧都有俾人扼鏈過嘅瘀痕，相信當其時兇徒應該坐喺死者嘅身上邊，用左手大力撳住佢右手，然後自己右手揸刀喺佢面上邊劃咗2個交叉。兇手係先劃花死者塊面，再插心口嘅。如果死者係死咗之後先俾人劃花塊面嘅話，
佢傷口應該唔會出現而家我哋見到嘅愈合情況，所以我敢肯定死者係先俾人劃花塊面，然之後先俾人用刀插死。其實 Eva 嘅死狀同行兇仔嘅行為真係好似30年前同我媽咪遇害嘅情況一模一樣。跟住我哋另外都發現咗死者腳掌嘅兩側腳趾同埋腳踭位咧，都有俾大力擠壓同埋磨損過嘅跡象，就好似着細碼鞋一樣，因為夾腳，所以皮膚有受壓同埋受損嘅情況。而且根據傷痕嘅紅腫情況嚟睇咧，應該係死咗之後先至造成。你意思係 Eva 死咗之後，先俾人夾硬着一對細咗 size 嘅鞋上腳？冇錯，我媽咪當其時都係俾兇徒殺死咗之後換上一對高踭鞋。不過有樣嘢唔同，係乜嘢？我媽咪死嗰陣，10隻手指係油上白色嘅指甲油。嗱，雖然 Eva 今日10隻手指都油上白色，不過好明顯唔係一般女性搽開嘅甲油。我哋已經攞咗樣本，準備拎去法證嗰邊化驗，睇下啲咩嘅物質。雖然係咁 ，Eva 同你媽咪嘅死的確係有好多共通點，尤其係呢個兇徒係要睇住受害者先被毀容，見住佢哋好痛苦嘅樣，然之後先用刀插死佢哋。呢一種行為係反映出一啲好變態嘅心理，所以呢個人係一個極度變態嘅危險人物。有時有啲嘢，無論過咗幾耐都好，都仲會好記得，因為人最想記住開心嘅嘢，最想繼續開心落去。開心同唔開心都好，都可以 delete 晒，從頭 save 翻，從頭再嚟過。呢個小 fans 而家夢醒啦，佢好想翻屋企啊！周小姐住咗喺度成個月㗎啦，佢份人好 nice， 好有禮貌嘅。咁有冇留意佢平時出入同啲咩人一齊多？佢平時出入或者去餐廳食早餐都係一個人嘅。我想要你哋呢個月酒店嘅閉路電視記錄，尤其是係想知道尋日死者係幾點鐘離開酒店。大概下晝6點度。得唔得閒出嚟飲杯嘢啊？點解你咁清楚咧？我因為尋日咧有個旅行團班機咧 delay 咗，咁我哋成6點鐘先嚟到 check in， 所以大堂好多人比較亂。咁我見到周小姐啱啱準備出嚟嘅時候咧，俾啲行李撞到，咁我即刻走去同佢講聲唔好意思，所以我記得好清楚。我想再大堂問下其他人。好啊，我順便攞埋啲錄影帶俾你哋啊。唔該晒。唔該。朴 Sir，係咪有咩問題Eva 尋日下晝5點半 send 個短信俾我，佢想約我出去飲嘢，但我退咗，如果我同佢吹啊，可能佢唔使死。朴 Sir，依家唔係自責嘅時候。冇錯，而家最緊要揾出真兇。仔啊，到底咩事啊？Eva佢點解會咁㗎？慢慢未知啊嘛。我點解話佢知啊？已經唔俾佢開電視，唔俾佢上網㗎啦。唉，但以後你話點算啊？爹哋，點啊，文文，今日乖唔乖啊？乖。不過媽咪就唔乖啦。媽咪應承過我一打俾佢，佢就會盡快覆我。但係今日打咗成日俾佢，佢都冇理過我。唉，你媽咪成日咁忙啊，未得閒覆你嘅啫。但係依家天都黑咗，你估佢做晒嘢未咧？我打多次俾你先。文文，唔好打。點解啊？媽咪通知咗爹哋啦，媽咪要返美國啊。係咯，而家佢都喺天上邊架飛機度。但係媽咪話過以後都唔返美國㗎喎。咪係咯，咁媽咪咪翻嚟執翻晒啲嘢翻嚟咯。咁媽咪幾時返啊？媽咪搞掂晒啲手尾就翻嚟香港噶啦。仲有啊，媽咪叫我提文文啊，要乖啲啊。我好乖啊！包偉聰約我去佢屋企玩，我都推咗佢。我要留翻啲時間等媽咪翻嚟同我玩。文文真係好乖。哎呀，文文，你咪話要飲水嘅，爺爺幫你斟咗杯水噶啦。啊，
你咪話有幅畫要俾我睇嘅。啱啱貼完堂，小生俾翻我啦。我畫得媽咪好靚嘅。Thank you。做乜啊？我塊面污糟咗啊？嚇？想望到你幾眼啫。咩啊？尋晚11點鐘放工，然之後11點半就已經翻到屋企咯喎。今朝7點鐘嚟接我翻工，6個鐘頭冇見咋。6個鐘頭啦，6分鐘我都迎來啦。人生無常啊，好似 Eva 咁啊，話冇咗就冇咗。有機會嘅話咧，我哋應該珍惜眼前人㗎。你講得啱。不如單 case close 咗咧，我哋要攞長假去旅行啦。OK。嗱，你有話過咧，生日要去南極一次啊！你要睇南極光啦，你要睇企鵝嘛，一於去南極。不過你怕凍嘅噃，你15度都要着個羽絨褸。不如去馬爾代夫啊！你又可以曬太陽，又可以潛水。哇！我眼前人對我咁好嘅。Of course。不過其實去旅行之前咧，我哋每個 weekend 都喺香港周圍行下嘅喎，即係唔係講黑心香港啊？其實香港真係好多地方值得我哋欣賞下。你聽下。OK，跟住揾出香港10大吃喝玩樂、逍遙好去住出嚟先得。其實咧，我哋要珍惜眼前人，係包括朋友同埋親人㗎。都啱嘅。我哋而家首先要做嘅咧，就係揾到殺死Eva嘅兇手。我又見到個 Pro 個樣落晒型咁，好唔舒服喎。唔該晒。咁我哋快啲食完翻工啦。OK。啊。放番茄，好甜啊！食嘅。懲教署話我哋要見譚成勇未？阿仔今日傾緊，唔該晒。咩度？譚成勇今朝喺監倉病發，送到醫院已經救唔翻。咁大劑，仲諗住問佢攞料添。呢單嘢真係邪。譚成勇呢頭揾 Eva 幫手 ，Eva 嗰頭死咗，而家自己都瓜柴。邊個瓜柴？譚成勇病發死咗啦。科技罪案組報翻咗嚟未？喺度咩特？佢哋 check 過 Eva 嘅電腦，裏邊都係佢寫過專欄嘅 file 同埋所有 case 嘅資料，幫我睇過晒，都冇乜發現。但係就睇得出 Eva 好犀利。連 Mandy 父母遇害嘅地點大田坳村收地新聞都抄埋出嚟，嗰人係滴水不漏，連啲細微位都唔放過。佢工作認真係出名㗎啦，手機最後一個通話記錄都係打返報館。時間係幾多點啊？下晝5點40分。鋪 Sir 曾經提過，Eva 喺案發當日下晝5點半 send 個 message 約個鋪 Sir 出嚟飲嘢，不過鋪 Sir 推咗。之後 Eva 應該繼續用電腦。嗰個元朗大田坳村收地嘅新聞 file 咧，應該係下晝5點42分 save 嘅。可能佢睇到呢單新聞同呢間 case 有關，所以佢打翻去報館。嗱，單新聞就話發展商用天價遊說，有住戶就無動於衷，但係點樣都聯想唔到同30年前嘅嗰單劫殺案有咩關係？我哋去報館傾下偈，或者揾到答案咧。趙國志，呢個副總編，兩位清楚。總編有事請假，叫我暫時負責 Eva 嘅專欄。估唔到未正式同 Eva 合作，佢又出咗事。趙生，請問案發當日下晝5點40分，你係咪同 Eva 通過電話？係啊。佢同你講啲咩？佢通知我份稿要遲啲先交，我問佢遲交嘅原因，使唔使幫手？佢就話唔需要，佢淨係想攞多啲料，等嚟緊份稿嘅內容可以充實啲。我呢度仲有幾份佢未出街嘅手稿可以俾你哋嘅。Eva 咁死法真係好可惜，佢啲手稿一齊到啦，希望可以幫到你哋。唔該晒。之前 Eva 一直擔心華東會派人對付佢，我哋都查過華東嗰邊。佢上次入咗醫院之後咧，一直喺深切治療部嗰度留醫，最近已經死埋。佢間公司好亂，佢兩個女人咧就喺度爭緊家產，所以 Eva 嘅死應該唔關華東事。睇翻 Doctor 中解剖嘅結果，因為腳嘅瘀傷而估計 Eva 應該係死咗之後先至俾人換上一對橄欖綠色，俗稱鴨屎綠嘅高踭鞋。呢一點我好認同，因為根據我對 Eva 嘅了解，佢係一個唔中意俾人箍死嘅人。
所以佢買鞋都習慣買大半個碼。而且當日佢衣服嘅顏色同嗰對鞋嘅鴨屎綠色一啲都唔襯，嗰對鞋嘅顏色同埋質地，甚至乎佢嘅款式都完全唔係 Eva 嘅 taste。講真啦，對鞋嘅款咧真係幾 out 㗎，真係30年前嘅款就差唔多。Pro Sir，你哋嗰邊仲有咩發現啊？死者10隻指甲上邊油住嘅白色漆狀物質，成分有顏料、樹脂、吹乾劑同埋防腐劑，即係裝修有常用嘅乳膠漆。我哋仲喺死者着住嘅牛仔褲右邊嘅褲腳，發現黐咗一啲灰黑色嘅泥跡，已經驗出係矽酸鹽水泥，即係一般叫做嘅英泥 cement。我攞咗屍體周圍同埋案發現場周圍嘅泥土樣本，亦都發現唔到英泥嘅成分。又英泥又乳膠漆，唔通第一案發現場係一個裝修工場？或者兇手係一個裝修師傅？唔理佢係咩身份，總之個兇手就變態啦！殺完人之後仲幫人油指甲，仲將乳膠漆當成指甲油。有可能呢個兇手係有變態嘅心理，佢中意針對搽咗白色指甲油嘅女人。奇怪嘅係 Eva 本身冇搽指甲油，係死咗之後先俾人喺指甲上面塗上白色嘅漆油。咁究竟呢個兇手殺 Eva 嘅動機係咩咧？個兇手係有預謀殺 Eva，佢之前有關注佢嘅嘢，可能睇過佢嘅專欄，睇到你媽咪單案，佢模仿殺人嘅手法。成件事可以話係由專欄而起嘅。譚成勇喺監獄睇到個專欄之後咧，覺得 Eva 可以幫佢澄清唔係殺死 Mandy 媽咪嘅兇手。如果佢唔揾 Eva 就唔使死。究竟係 Pro Sir 正話講兇手只係模仿30年前嘅殺人手法係殺人啦，定係30年前嘅兇手又再蒲頭咧？我覺得兩者都有可能。可惜譚成勇已經死咗，我哋唔可以問翻當年嘅情況。譚成勇未必係知得最清楚。我想翻去當年我媽咪遇害嘅現場。Mandy， 我係好唔想，但我一定要翻去，因為而家只有我諗起呢件事，我哋先知道真相。30年前，你爹哋媽咪喺度遇害之後，間屋一直租唔出，亦都轉唔到手，結果丟空到依家。屋主只係間唔中叫工人嚟打掃一下，所以應該係 keep 翻30年前咁嘅樣嘅。咁都俾兩到爹哋。爹哋，我執到你啦！你好叻喎！而家你爹哋媽唔捉 Mandy 啦喎！咁你快啲匿埋啦！嗱，我同媽咪咧開始數10㗎啦。小媽咪。9、8、7、6、爹哋好快會揾到你㗎啦！Mandy，冇事，冇事，冇事。咁你大殺手，對唔住啊！個食物工場好嚴重嘅食物工場。
1982年，即係 Mandy 爹哋媽咪遇害之後1年，元朗大田坳村發生一宗意圖強姦不遂案件。受害者嘅口供都提到個兇徒腳瓜都有一嚿嚿凸起嘅青筋，即係患咗靜脈曲張。原來受害人梁翠嫻都係被吉傷大髀，然後被封箱膠紙黐嘴，再被刀界面毀容。係，不過佢真係好彩，俾佢執到啲燒烤叉，吉傷咗兇徒，然後俾佢走甩咗。如果兇徒冇受傷，佢好可能咧就係被亂刀插死，而唔係佢以為嘅意圖強姦。好彩 Mandy 記翻起兇徒嘅靜脈曲張，如果唔係呢單 case 咧，會歸類為風化案，我哋都唔會留意到。受害人俾人用刀襲擊塊面嘅時候，曾經用手擋刀，左手虎口位受傷，影響咗手部活動能力。佢之前喺醫院落過一次口供，之後俾佢老公接走咗。我哋再去揾佢嘅時候，佢老公已經話佢失咗蹤。你睇下，原來受害人嘅手指都入咗白色指甲油。睇嚟我哋要再揾佢老公一次。都咁多年啦，你哋仲揾我太太做咩？最近發生咗一宗兇殺案，死者嘅面部被刀界咗2個交叉，情況就同你太太梁翠嫻女士當年遇害嘅情況有相似嘅地方，所以我哋想請佢提供一啲線索。佢都失蹤咗好多年啦，29年嚟，你一直冇佢消息？冇，一直冇同佢聯絡過？都話冇咯。誒，個妹妹好可愛喎，邊個嚟㗎？我孫女。你會將孫女嘅相印喺水杯上面，你一定係一個好錫屋企、好重視家庭嘅人。你太太遇害受傷之後仲失蹤咗，你唔似係由得佢20幾年嚟都音訊全無㗎。等我嚟。受害人俾人用刀襲擊塊面嘅時候，曾經用手擋刀，左手虎口位受傷，影響咗手部活動能力。我喺度等啦，要翻入去先。唔好意思，我想同你傾幾句。啊，佢啱嚟咗3個月，佢咩都唔知㗎。朱生，我哋懷疑你太太當年遇到嘅唔係強姦犯咁簡單，而係一個變態殺手。件事已經隔咗咁耐咯，我真係咩都唔知㗎。朱生，我諗你都有啲印象。當年你太太出事嘅地點係元朗大田坳村，而家前1年大田坳村有間道教發生咗宗相思命案，當中嘅女死者都係俾人毀容，然之後俾人殺嘅。如果你太太當年遇到嘅係同一個人，喺今日呢個人依然喺度犯緊案，因為佢啱啱殺死咗另外一個女人。咁咪點啊？都唔關我事㗎。你太太好好彩啊，執翻條命，但係其他受害者就無辜慘死。唔通你忍心睇住呢個變態殺手繼續周圍害人、逍遙法外咩？你都有個好可愛嘅孫女㗎，你都唔想呢啲慘劇發生喺其他女性身上㗎。如果可以揾到你太太出嚟，佢提供嘅線索可能會幫我哋揾到個兇手出嚟。為咗其他人，為咗幫你自己攞翻個公道，朱生，我求下你。我喺度。咁多年嚟，我都真係好辛苦。我唔想諗翻嗰件事，好想忘記佢，但係我做唔到。只要捉到兇手，你先可以真正安心落嚟。所以希望你真係幫到我哋。你即管問啦。雖然事隔咁多年，但係希望你可以盡量諗翻當年案發時候嘅經過。嗰次我真係死過翻生。嗰日我係去探我姑媽㗎。你姑媽就係住喺元朗大田坳村。係。我就喺度食完飯先走，一個人行出村口，諗住搭翻小巴出市區。但係我行下，突然間有個男人撲出嚟，仲夾硬拉咗我埋草叢。你放過我啦！你要錢啫嘛，我俾晒你。好彩俾我搲到支燒烤叉，吉到佢嘅後腰，咁佢先追唔到我。我總算執翻條命啦，但係我就廢咗隻手，塊面就搞成咁。嗰個衰人真係變態㗎！雖然你睇唔真佢個樣，但係你記唔記得佢有咩特徵㗎？嗰個衰人係戴住頂帽㗎，仲有眼鏡添，大概30零歲，5尺8、9寸高。啊，我記得啦，佢個腳瓜咧係布滿晒青筋，好恐怖㗎。你話你去探姑媽，你同嗰條村嘅人熟唔熟㗎？唔熟㗎，
嗰日係我姑媽唔舒服，我先去探佢嘅。我1年都去唔到1次半次嘅。咁你之前有冇得罪過人？又或者有冇同人爭執過？我平時連同人講嘢大聲啲都唔會嘅，又點會同人爭執嗌霎啊？不過嗰日我真係話過一個僆仔。你做咩揾啲蛇嚟嚇啲細路啊？你知唔知啲細路好容易俾啲蛇咬親㗎？你自己都危險啦，你知唔知㗎？小朋友，你揾蛇嚇人係唔啱㗎，你以後唔好啦，知唔知道啊？我記得我媽咪遇害嗰日，都喺村口度鬧一個細路仔嘅。女性。元朗大田坳村，白色指甲油，鴨屎綠高踭鞋，圈住嘅係兇手行兇犯案時候嘅特定標記。如果我哋界定兇手係心理有問題嘅話，我哋可以從佢行兇對象嘅類型、犯案嘅手法嚟推斷佢係一個咩人。兇徒亦都有可能童年時期曾經俾女人虐待過。又或者曾經有女人令佢有過唔愉快經歷，所以佢長大咗之後好討厭女性，尤其是有啲30零歲嘅女人，特別係手指甲上面又有白色甲油。呢種人由童年開始已經會有暴力傾向，中意打交，或者係對動物殘忍虐待。兇手喺1981至到82年犯案嘅時候，年紀大約係35歲。假如佢係殺伊凡嘅兇手，佢依家嘅年紀應該係65歲。所以我哋要揾嘅目標係一個大約65歲嘅男人。梁翠嫻嘅口供提到，佢用燒烤叉拮傷兇手嘅後腰，令到佢受傷落唔到手。呢個有可能係兇手時隔咁多年冇再犯案嘅原因。如果咁講，呢個人可能因為受傷變成傷殘，行動不便都唔出奇喎。行動不便加埋已經65歲，會唔會仲有能力再殺人呢？其實我哋唔排除30年後今日行兇者係另有其人。梁翠嫻話佢冇得罪過人。唯一就喺案發當日，佢喺村口度鬧過一個細路。咁啱 Mandy 媽咪亦都係喺案發當日喺村口度鬧過一個細路。好可能係有人對呢個細路俾搽住白色指甲油嘅女人鬧，特別嬲，所以動咗殺機。而呢個人同個細路可能係有親密嘅關係，例如係父子。你認為30年後嘅呢個兇手係呢個細路仔？唔出奇㗎。有一位研究心理變態人格嘅專家曾經做過分析。心理變態係有遺傳。如果老豆用一個咁殘忍嘅手法殺人，個仔亦都有可能做出相同嘅變態行為。Mandy 啊，喺你印象中，你媽咪鬧過細路係幾多歲到啊？小朋友，你揾蛇嚇人係唔啱㗎，你以後唔好啦，知唔知道啊？大概7、8歲左右。梁卓嫻個口供嗰度提過，佢當時話過嗰個細路，佢個年紀嗰陣時係7至8歲。依家應該係37至到38歲。OK， 一於鎖定大田坳村，我哋揾出一個37至到38歲嘅男人，另外一個小腿上邊明顯有好粗腳筋突出、患有靜脈曲張嘅65歲男人，佢可能仲會係行動不便。仲熱㗎，因住辣親你啊！得啦！哇，呢啲雞蛋仔真係超好味啊！真係果然冇介紹錯啦。而家先至係啊！香港十大吃喝玩樂逍遙好去處嘅第一站啊！之後嘅驚喜咧，會唔會焗樓嚟添喎？OK，咁第一站北角自 hit 嘅雞蛋仔咧，我諗我會俾5粒星。5粒星。5粒星。嗯。咁但係我都好乖㗎，我做咗功課㗎。我上網咧睇到香港10大旅遊好去處啊！真係？有個地方咧有好多火山岩睇㗎，一定要去啊！我 send 條 link 俾你啊，一定要陪我睇嘅喎。收到未 ？OK。好啦，而家你想郊遊先啦，抑或食好嘢先啦？我要入元朗食豆腐花，聽講好出名㗎，可以試啊！你去元朗咧，唔係淨係想食豆腐花咁簡單嘅。咁係咩？你又想辦 CSI，又想查案。你了解我一半咋？一半？我真係好想食豆腐花，係咪順便入大田坳村嗰度了解下？
住兩位警察。咩事啊，Madam？我想問下你哋呢條村最近多唔多閒雜人出入啊？閒雜人冇啦，我都想有啊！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阿 Sir， 我同你講啊，呢條村咧早嗰排就搞收地，哇！嗰陣時都唔知幾多西裝喺度切出咁轉。啊，我諗好啦，有機會搬出市區住啦。哈！就俾個瘟神喺度阻住個地球轉。好啦，呢家啲西裝友啊唔嚟呢條村啦。聽講有個發展商出天價，個村民都唔肯賣地。你講嗰個瘟神係咪佢啊？咪就係個瘟神咯，佢叫趙大龍啊嘛，好心佢啦，自己係坐住張輪椅周身唔方便，咁咪應該揾笪好啲嘅地方搬出去住咁先至係噶嘛，係嘛？係佢又唔同人咁諗法，賴死唔肯走喎。呢個趙大龍係咩年紀啊？都65歲噶啦，佢都唔化嘅。兇手喺1981至到82年犯案嘅時候，年紀大約係35歲。假如佢係殺伊凡嘅兇手，佢依家嘅年紀應該係65歲。你知唔知佢住喺邊啊？我住喺上村嗰邊咯。等我幫你啊！得啦，唔使啦。佢叫趙大龍啊嘛，自己係坐住張輪椅周身唔方便。唔該。你係龍叔？你點會識我？我姑媽咪住喺下村噶咯，上次我嚟探佢，見到你同佢傾偈㗎。下村14婆。係啊，我姑媽咪14婆咯，我啱啱先睇唔佢嚟啫嘛。哦，係啊，係咁啦。唔使執啦，唔要啦。哦，唔好嘥，橫掂我哋得閒，送埋你翻屋企啊。係咯。我其實喺附近仔啦。喺附近更加冇問題啦。係咯，舉手之勞啫嘛。原來呢度有上村同下村之分㗎，喂，咁大碗運啊！我呢排好好運啊，頭先食翻2碗豆腐花都俾我哋食得到咯。我相信我想破案一定破到案。其實咁中意破案咧，不如去當差啦。你呢排咁好運咧，警察部分分鐘會收你嘅喎。咁我又唔想啊。點解？因為中意同你一齊做嘢咯。日日對住你唔怕呆嘅咩？你會嘅咩？我唔會㗎。我都唔會，我想對足你一世。我都係。我都同你講過啦，見到佢運路行啊嘛，嗰個大嚿衰乜都蝦乜都搶，連細路仔支棒棒糖都搶啊！我要攞翻支棒棒糖啊！你唔記得啦嚇？嗰個大嚿衰啊，連阿八嬸隻黃財都殺死埋啊！嗱，我買翻支棒棒糖俾你，你唔好再嘈啊！呢種人由童年開始已經會有暴力傾向，中意打交，或者係對動物殘忍虐待。Pro Sir 提過話兇手係心理變態嘅喎，會唔會係童年嘅時候已經形成咧？細個嗰陣就有暴力傾向，殘殺小動物；大個之後就乜都開乜都搶。嗰個大嚿衰乜都蝦乜都搶。細路仔啲棒棒糖都搶啊！得啦得啦，唔該你哋走啦。啊！突然之間我肚咁痛嘅。啊係啊，一定係姑媽俾你飲嗰杯蜜糖水出事，收唔到唔好飲啊嘛。阿龍叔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想借個廁所用下，喺嗰邊啊嗬。喂，廁所污糟啊！急起上嚟幾污糟都要去噶啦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龍叔。啊係啊，幫你擺翻啲嘢先嚇。我哋仲喺死者着住嘅牛仔褲右邊嘅褲腳，發現黐咗一啲灰黑色嘅泥跡。已經驗出係植酸鹽水泥，即係一般叫做嘅英泥。死者10隻指甲上邊有住嘅白色漆狀物質，成分有顏料、樹脂、吹乾劑同埋防腐劑，即係裝修有常用嘅乳膠漆。
龍叔啊，我聽講有發展商收地喎，有冇打算搬啊？唔知啊。如果真係搬嘅話咧，有冇人幫你手啊？你有冇仔女㗎？咩囉囉嗦嗦咁多？你哋究竟咩啊？我哋警察，西九龍重案組高級督察凌善儀，我哋懷疑你同一宗謀殺案有關。仔，呢兩個衰人要拉我，斬咗佢哋！搞我爸爸！Angel， 唔使驚，我哋到醫院嘅，你撐住啊！唔該，快啲啊！唔該。傷者中咗槍傷，大量出血 ，BP 90/45，Pulse 65，唔該。先生，唔入得去啦。冇事㗎 ，Angel， 冇事㗎。Ken，Angel 情況點啊？你知啊？醫生，我女朋友點啊？傷者肺部中咗槍，依家情況好嚴重，要即刻做手術。Angel 會點啊？個手術已經做咗2個鐘啦。Ken，嗰邊坐先。冇事。Angel 本來好硬淨噶嘛，佢會冇事噶嗬？佢會冇事。Angel， Pro Sir 都係會冇事噶。仲有呢排你行咁運啊，一定會頭冇諗過噶，一定會。傷者體內嘅子彈已經攞咗出嚟，但係傷及肺部同埋主動脈，未來24小時係非常關鍵嘅，盡快通知佢屋企人嚟睇佢啊！佢嘅情況絕對唔樂觀。我得隻點啊？佢點啊？佢又冇事啊？你個仔腹部中咗槍，搶救咗之後冇生命危險，不過到而家都仲未醒。我話俾你哋知，咩都唔關得仔事，所有嘢都係我做嘅。趙大龍，咁你係咪即係承認30年前元朗度假屋嘅女死者馮曉靜，同上個月喺元朗發現嘅女死者周奕飛都係你所殺嘅？罐石油氣會擺出嚟嘅，唔係應該放喺灶底嘅？係咯，通常灶底都係空出嚟我嚟擺嘢嘅。你別痛，揾人鑿開佢。佢哋係抵死嘅，我要殺晒啲衰女人，啲衰女人都唔係人。細路仔就梗係曳啦，係又鬧，唔係又鬧。你啊，叫咩趙大龍啊？叫趙大松好過啦，咩都唔識做，食得識食，嘥晒我啲米飯啊！我話你知啊，
如果唔係有我啊，你同你老豆聽做乞兒啦！望咩望啊？而家咪連我呢個後母啊，哇！呢兩個都唔得啊！仲冇？我話你知啊，如果我唔係驚啲街坊街話呢個做後母㗎刻薄你啊，一早拋咗你瞓街啦！冇鬼用，冇鬼用啊！越睇你咧個樣越乞人憎啊！始終你個衰鬼老豆，冇用㗎，冇用㗎，你冇鬼用㗎，生我啲米飯啊你，冇鬼用！啲衰女人零舍樣衰過人，估唔到我老婆都係咁衰，枉我做3行捱到金睛火眼，所有嘅錢都俾晒佢，佢都唔滿足，仲要發頭去揾第啲男人。你做咩？做咩搽白色指甲油？我中意啊，我男朋友中意咯。總之你越唔中意嘅，我越要做。你又自己食嘢唔做，又做嘢打爛嘢啊！我生嚿叉燒，我生你咁嘅衰仔啊！我都唔知做咩鬼咁硬，嫁咗你個衰老豆，生咗你個衰仔，我陀手攆腳，衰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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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嚟噶，冇鬼用，冇鬼用，生我啲米飯啊！衰仔，始終你個衰鬼老豆，衰仔嚟嘅，衰仔你真係冇鬼用，冇鬼用，冇鬼用，冇鬼用啊！仲打我仔？打佢死大人，我殺你！下佢！你走啊！我係要打佢啊！打佢點啊？衰仔，衰仔，打死你啦！打！呢啲衰女人、賤女人，唔死都冇用。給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的他，越走近越偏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亂幻姿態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的他，用實驗做推翻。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混亂狀態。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